有12支橋嘅口訣，剛柔逼直，分並串題，流運制定。其實剛柔頭兩個字咧，一個綱領嚟嘅。你有冇留意到啊？12支橋，我哋講支橋啫喎。係喎，即係有支又有主嘅咯喎。主幹係咩咧？講起橋咧，師傅咁成日講話橋手橋上過，咁同呢個12支橋嘅口訣有冇咩關係嘅？咁首先要經過咩咧？經過條橋，過咗兩關就任你打啦，過埋第三關，橋入三關，你過到咧就係你喺我手上過啊！咁所以就要過到第三關先至任你打嘅。橋手係咪要夠硬先得咧？因為成日講啊，硬橋硬馬，即係真功夫。硬嘅時候唔係代表你個人柔係咩啊？柔係講借力打力呢樣嘢。遇重橋就需溜打。現仲有留到啲咩位咧？重橋，亦都係產生連綿不斷嘅動作。重橋啊，你會出第二手啊嘛？如果你想繼續去嘅，爭手呢度到嗱。師傅啊，喺學中國武術嘅時候咧，好多時都有好多唔同嘅口訣嘅喎。係。咁例如學洪拳嘅時候，我哋都有12支橋嘅口訣，剛柔逼直，分並串題，流運制定。咁其實呢啲口訣對我哋學洪拳有冇幫助嘅咧？係非常之有幫助。呢個12支橋係我哋洪家拳橋手一個核心理論嚟嘅。咁啊，佢哋講咩咧？就係話要解釋翻嗰個運橋嘅意境。用橋嘅變化，當我哋與敵人周旋應敵嘅時候咧，咁點樣去發揮橋嘅變化？咁所以係非常之重要。你講起橋咧，師傅咁成日講話橋手橋上過，咁同呢個12支橋嘅口訣有冇咩關係嘅咧？其實嗱，橋來橋上過咧，就係嗱橋嘅意思，就係話我同對手之間，大家有所謂講手啦，嚇，即係我同你大家對手嘅時候，一個用咩咧？橋手上面嘅溝通，咁所以一個橋梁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叫做橋手，橋來橋上過咁樣，即係話我要過對面岸，對面一座山，啊，對方咧就一座山，啊，我就另外一座山喎，咁佢想過嚟我座山，或者我想過嚟你座山，咁首先要經過咩咧？經過條橋，經過條橋，係啦，除非佢無橋啦。係，咁橋手係咪要夠硬先得咧？因為成日講啊，硬橋硬馬。即係真功夫喎。硬字咧，咁啊講咗一個層面啦。咁其實喺中國武術嚟講咧，硬咧就要配合咩叫軟啦。啊，所以軟硬。即係剛柔啊，會唔會咁？即係冇錯啦。佢裏面嗰兩個字。剛柔就係講我哋運橋裏邊，橋就首先你要識分剛柔二字。咁你唔分到剛柔咧，咁就入唔到武學之門㗎啦。其實你有冇留意到啊？12支橋，我哋講支橋啫喎。係喎，即係有支又有主嘅咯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主幹係咩咧？主幹係咩咧？啊，主幹咧就係穿橋啦。穿橋。啊，洪家就以穿橋為首。我哋講穿橋。咁啊，穿橋就係主幹啦。嗱，穿橋咧就係一般我哋打拳啦，我哋就啊穿橋。咁或者我哋老洪拳咧，我哋就咁樣啊撐子啦。咁我哋有一個穿橋。咁穿嘅意思係咩？係咪？喺一個形態上面就代表穿呢？其實就唔係嘅。呢個係話俾你聽一個意念上、應用上面點樣表現一個穿移嘅方式。即係話我要入手進手。嗱，當我想進手去襲擊你，或者你進手去襲擊我嘅時候呢，你要問過咩先？問過我對手得唔得先？所以手是兩扇門。譬如我而家打開兩道門，咁你係咪可以入嚟啊？咁你要問過我呢道門俾唔俾入嚟啊？咁所以咧就係講頭先你所講啦，橋溝通嘅橋梁，即係話你而家想打我嘅，咁你要穿得到過嚟，先至可以打到我。咁所以我哋叫穿橋，即係話如果我嘅手唔夠你硬淨嘅，你打過嚟嘅，哇，咁你就一拳就已經我哋穿咗入嚟啦。咁啊呢個叫穿。所以我拳都可以穿嘅喎。穿進，即係話，所以你點樣入到嚟咧？咁如果你嘅手踭一埋一沉，然後隻手咁樣入，喺技巧上你就可以穿到入嚟啦。咁啊正所謂過咗兩關就任你打啦，過埋第三關，橋入三關。咁啊所以你過唔過到頭嗰兩關？頭嗰兩關就係1、2呢兩關。即係話我隻手過嚟，我過唔到頭嗰兩關，你過到咧，
就係你喺我手上過啊，咁所以橋來橋上過即係橋來橋上啊，橋來橋上過，咁你過嚟啦。咁如果你過咗嚟嘅時候，咁我唯有用綁破你噶咯噃，咁我咪有一個綁手咯。咁所以就要過到第三關先至任你打嘅，咁樣啊。咁呢個就係話我中間呢度做咗啲咩咧？就係化咗油啦。咁就係話，當如果大家過手嘅時候咧，梗有強有弱噶啦，係咪啊？咁我哋成日講嘅，咁我哋柔係咩啊？柔係講借力打力，係啦。同埋我哋一樣嘢，遇重橋就須漏打。遇重橋即係你嘅手好重，呢個位就漏啦。仲有漏到啲咩位咧？重橋第一個漏，第二個漏就係我俾你過，引進落空，呢度落，咁呢個就係柔橋嘅一個概念。你可以借力打力啦，亦都係產生連綿不斷嘅動作。連綿不斷嘅動作即係話你嘅手過重橋呢度你會出第二手啊嘛。但係我到呢個位，如果你想繼續去嘅，爭手呢度到咁咯。咁我呢個咧就做一個穿進嘅方式。我點樣穿進嘅方式咧？即係話，當你嘅手重手入個勢好猛，我係引咗你過嚟咯。呢個係咪運咗個柔橋？柔橋咪運咗你過嚟啊？咁我呢度就可以入噶咯。咁呢個咧就係穿進，或者我呢個直橋，直橋就係咧直搗黃龍之勢啦。咁譬如有啲乜嘢咧？標指去啦，或者係箭隨直入啦。咁呢啲都係一個直橋嘅方式。咁直亦都有直中帶橫。咁所以頭先講到啦，就係話穿橋嘅方式啦。咁穿橋就係形象就係咁啦。咁而穿就係講一個穿進嘅方式、入手嘅方式啦。咁所以我哋睇翻就係話，好多時候，譬如我哋工字伏虎啦，第一個雙劍切橋嘅時間都有個穿嘅喎。穿嘅同樣就係話個意念，我哋點樣產生穿嘅效果咧？就係你嘅形態上點樣配合啦。形態就係你自己嘅動作係點樣啦。應敵嘅時候、對手嘅時候個情況係點樣？即係話我隻手穿，我嘅技巧上就要埋踭、聚踭、沉肩，個人要氣沉。所以首先第一樣嘢打功夫咧，好多時候你留意一樣嘢，開宗明義，一開頭咧就要教你沉嘅。所以你發覺咧就係話，因為學洪拳咧係咪呢個啊？雙劍切橋啦，你打工字伏虎係咪？或者你打虎鶴雙形嘅係咪啊？首先一個伏虎勢啦，係咪？都係一個沉啦。你打詠春嘅下叉先上叉啦，或者就算我打鷹爪嘅56連拳嘅，第一個就係壓打。咁所以首先就話你要沉得住氣先，沉得住氣點咧？就可以力從地起，就係嗰個發力同你嘅運氣同個身體嘅狀態、情緒係好有關係。所以我哋要做到一樣嘢，平心靜氣先，你先可以運用到洪拳嘅。咁所以穿咧就穿進咧。第二樣嘢就係話個關節嘅技巧上啦，心態上邊點樣去沉靜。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個意念上邊，我哋技巧點樣去穿咧？就係話我哋嘅手踭要埋踭，我哋唔埋踭嘅手，咁啊產生唔到穿，係咪？我嘅手如果我係咁樣嘅力咧，係咪能夠橫力？係咪？雖然我係打一個直標指，係咪？但係咧你可以穿入，除非我直標指個勢好猛，就將呢條路殺開。咁所以如果我要穿嘅時候咧，個踭一沉就可以穿進，產生個角度咁樣入。咁所以話，凡你隻手穿橋嘅時候咧，首先我要沉肩聚踭，產生一個角度，咁就可以穿入。咁然後先至再講你個橋手上邊嘅變化啦。咁但係當然大家同樣都可以用呢樣嘢嘅。你又穿得我，我又穿得你嘅。咁呢個就係以法破法啦。以法破法咧，就睇下對方同你之間嘅功力，或者係到底你想引用啲乜嘢嘅方法啦。有冇啲咩正所謂戰術啦、心法啦？
去嗱，就譬如我而家你又穿，我又穿咯。啊，你可以穿嗱，你可以穿入嚟打我，係咪啊？你可以穿入嚟打我。如果大家同樣都係穿入嚟嘅時候，你已經穿入嚟咯喎。好啦，咁你已經穿入嚟嘅時候，咁我呢個咧就要花油啦，花油咁呢度入。咁所以你都要知道咧，自己嘅破綻喺邊度。每一個動作都有破綻嘅，啊，唔會冇破綻嘅，係冇絕對性。啊，主要係你點樣去保留嘅啫。咁所以我哋頭嗰4個字咧就係剛柔逼直。其實剛柔頭2個字咧就係一個話俾我哋聽一個綱領嚟嘅。啊，一個綱領就係話，其實喺後邊嗰10橋裏邊咧，你要理解當中嘅剛柔啦。剛柔係產生咩咧？產生變化。去到幾時？即係首先就係剛，幾時先至係柔咧？硬嘅時候唔係代表你個人僵硬晒。硬晒太，只不過係話能夠混柔成剛嘅意思。咁啊，所以我哋穿橋嘅就正如我哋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萬物一樣啦。穿橋就係個道啦。嚇，跟住咧就生咗2咯喎，2就係剛柔，跟住就生3咯喎。正所謂三生萬象啦，所以就會產生之後嗰10橋，咁各種各樣嘅變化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講。